與癌共舞可以話係我最佳嘅體驗。大家好，香港朋友叫我 Mayling， 我喺美國34年，我係註冊美容師。愛健康、愛漂亮係我一生最享受嘅事，有邊一個唔想呢？但因為多次醫療嘅意外而影響我一生，亦因為癌為促使我健康生命嘅鼓舞同埋對身體認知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故事，有悲傷，有開心，但都係人生嘅一部分嘅過程，就好似樂章裏面插曲一樣，有起有落。由2009年開始出事，喺美國檢查乳房就 Mammogram 啦，就係我一生噩夢嘅開始。我好記得好痛嗰日，咁咧就知道心有不妙啦。我感覺到胸部有啲撕裂嘅聲音，唰一聲。當晚乳房出現咧就淤血啦，腫脹直至到背部，意外嘅導致乳房嘅內出血啦。後來咧就引致傷口外出血9個月，免疫系統突然下降，線粒體受損，激發起癌細胞嘅分裂，做咗2次嘅手術都止唔到血，最後醫生話我有惡性嘅腫瘤，我有乳癌，佢話，而且大量內部出血，最後咧就冇辦法啦，做咗第3次嘅手術。咁我以為一了百了啦，你嘅醫療創傷已經對我身體嘅遺憾已經無法補償，苦難已經過啦，怎知半年之後再擴散去胸口，做深度活檢鉗頭組織化驗，今次又一次嘅重傷，噩夢又更加重演，傷口更加不能愈合，令到個細胞咧更加起變化，癌細胞不斷咁加速，竟然一發不可收拾，血鈣不斷咁比普通人高1倍，整個免疫系統、電解系統完全破壞，每日喺胸口流血不止。我今次咧死都唔喺美國，咁就毅然2011年返去香港，同我哥哥尋找呢個名醫，去到雲南，有緣找到咯，但係冇緣醫治。咁喺香港再揾，但係好多醫生都診治唔到。我癌細胞咧又越嚟越潰爛，成個胸口都滲血，每日都流血不止，好似真係魔鬼纏身咁，好驚，好恐怖。2個月之內，我瘦咗22磅。我本身好細粒嘅，對我嚟講，我已經係變咗條骷髏骨頭，坐又痛，乜嘢都痛。冇辦法治療之下咧，就終於由將軍澳醫院去轉介去靈實療養醫院，來來回回一住就2年多，真係不敢想像。其實已經係我第2個家，每日就喺流血，傷口就越嚟越嚴重，腫瘤又越嚟越大，血鈣高到唔能夠醫，連醫生啦、護士啦都未見過咁恐怖嘅症狀。每日就係等護士嚟到同我換紗布啦，真係好得人驚，連自己都唔敢去睇，唔敢去照鏡。當其時咧，我冇氣冇力啊，行又唔得，瞓又唔得，屙又唔得，乜嘢都唔得，就好似死一樣。血壓好低，因為日日流血。我媽媽咧就好擔心啦，我啲阿哥阿嫂好照顧我，朋友都好關心我，但係咧個個都幾乎唔認得我，個個都好傷心啦。但係好彩有一樣嘢咧，我食得，雖然冇藥可醫，但係我心靈嘅深處咧，總係覺得有一樣嘢，我係有希望嘅，我唔會就此就結束我一生嘅。咁喺2013年嘅夏天，咁我老公咧就懇求啊，即係打電話嚟同我講：你翻嚟美國啦，再揾下其他方法睇下得唔得咯。咁其實當其時我好攰啊，行都唔係咁好啊，咁係坐咗輪椅嘅。咁好彩我小學嘅一個同學真係好好，就拖住個輪椅陪我去美國。咁喺呢4年之內啊，都未徹底去止血嘅。咁最後揾到醫生咧，就同我講：你嘅腫瘤咧情況咧係唔可以活到2014年，即係少過1年嘅時間。但係我求生嘅意志咧都冇放棄過，從來冇放棄過。
咁我一路咁去揾，咁咧終於咧就揾到啲醫生，但係個個都唔同意見。咁終於咧2年，因為我個好近呢個心臟，冇醫生想做。最後咧喺2年之內咧就有多次嘅療程，雖然咧有危險啦，但係都要搏一搏啦。真係上天保佑，留我一命，效果比預期好，終於可以止血啦。開心唔夠一陣間，又話要去 check 呢個 CT， 咁又話睇到黑影轉移到我個肝臟，真係唔想再受呢啲苦難，唔想再受呢個誤醫之苦，再放呢個毒藥喺我身上，我就冇做呢個化療，身心已經好到疲累啊，覺得。咁我終於咧就攞回我自己嘅人生主動權，唔理乜嘢腫瘤，唔理乜嘢，我同我先生堅持用天然純食物嚟到幫我自身嘅免疫力，滋養個細胞，增強自愈嘅能力。我相信大自然嘅蔬菜水果植物係我哋生命嘅原料能量，更相信有機泥土咧更係植物嘅靈魂。每一樣嘅蔬菜水果都帶有光彩嘅生命，就好似俾我哋有治癒嘅能力。多謝老天爺，機緣巧合之下俾我揾到最純嘅健康食物，超濃縮有機排毒嘅產品。咁佢哋咧自己有土地，自己種植嘅食材，所以我自己都想，我根本咁攰，冇辦法可以做到咁超濃縮嘅食物啦。就算俾我揾到有機嘅蔬菜，我都唔可以買到咁多個產品一齊，所以我就毅然咧決定做咗多次嘅10日排毒療程，同埋做呢個間斷食嘅療程。之後咧，每日1餐或者2餐綠汁代餐，唔使半年之內啊，我精神體力已經回復正常。我嘅體重亦都增加到以前正常一樣，真係好似重生一樣嘅感覺，好開心。之後咧，多年嚟咧，從未斷過，每日都係飲到綠汁，每日都係飲，就好似我身體一部分一樣。加上運動啦、打坐啦、瑜伽啦，咁6年嚟啊，我身體健康活潑，好開心，連傷風感冒都冇啊！我嘅身體機能咧，好似15年前一樣，仲可以做1字馬，真係好開心。趁呢個機會咧，我好想多謝屋企人嘅無限嘅關懷照顧，朋友嘅支持。我有癌症嘅朋友加油！我深深嘅體會到身心靈缺一不可，有信心就有奇蹟。呢一個咧就係我與癌共舞其中一個插曲啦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。